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問經所答，我係 Matina， 爆問爆答第3節。神係咪無所不能？點解佢唔解決晒所有嘅嘢？我阿媽有癌症，但我日日祈禱都冇用。如果神咁勁，點解戰爭、地震、災難仲存在呢？佢唔係無所不能嘅咩？今節我哋就爆問神做係唔識做啊，定係有更深嘅原因？無所不能係等於做晒所有嘅嘢？哲學陷阱，神可唔可以做塊自己都舉唔起嘅石頭呢？等於問神可唔可以整個四方圓形呢？本身就唔合理。比如神係正義嘅法官，唔會自己打破法律。佢無所不能，但唔會做違背佢屬性、違背邏輯嘅嘢。神做唔做？唔係睇我哋嘅 schedule。彼得後書3章9節裏邊講，神唔係遲啊，佢係等你翻轉頭。比如我哋以為遲咗，原來巴士係特登等埋最後嗰幾個人上車啊。神未清場，唔係因為無能，而係因為愛同忍耐啊。我都曾經以為神冇理我，直到有一日我發現佢係一路等緊我翻轉頭。自由意志。神唔係控制狂啊！問題點解神唔 stop 晒啲壞事呢？反問，咁你鬧人講粗口，心入邊諗壞嘢，神要唔要即刻 delete 咗你？比如我哋要自由人生，但又唔想神做我哋嗰個遙控器喎。神尊重我哋，連 reject 佢都唔阻止，因為佢要我哋真心回應。我試過行過錯路，但神冇 hard reset 我。佢係一路等緊我翻轉頭。地震、癌症，世界本身壞咗噶啦。創世記講到罪入咗世界，連自然界都亂晒。羅馬書8章22節裏邊講，一切受造之物都一齊嘆息。比如原本世界好似準確嘅鋼琴一樣，但人甩咗線，走晒音，神冇放棄，佢係嚟吞翻個宇宙。我朋友天生有病，我怨咗好耐，但後來我發現神係一路同行。我哋想神清場，佢會問我哋啦，由邊度開始啊？神啊，搞掂晒啲惡事啦！神可能話，包括你內心細細粒嗰種貪心、妒忌、自私。馬太福音13章30節裏邊講，用這兩樣一起長，直到收割。比如神唔係冇清雜草，而係等開晒花先截剪草。佢忍耐唔係唔做事，而係留機會俾我哋，俾所有人悔改。耶穌唔係 Marvel hero， 佢係陪我哋喊保惠。約翰福音11章裏邊講到，拉撒路死咗，耶穌喊咗，係先喊後尾復活。比如我哋難過嗰時候，真正嘅朋友唔係幫我哋做晒所有嘅嘢，而係坐喺隔籬陪住我哋。耶穌有能力，但更想我哋知道，你唔係自己一個人行。Marvel 救人係靠特技，耶穌救人係靠犧牲。當我最痛嗰陣時候，我唔係見到神行神蹟，但我感受到佢陪我一齊流眼淚。今日反思，我想要嘅神係唔係只係 fulfill 我哋個 schedule 嘅神呢？定係我願意信一個更深、更忍耐、更愛我哋嗰個神呢？挑戰你，神啊，你未即刻改變世界，但我願意由我開始接受你嘅改變，唔係因為我睇得到明，而係因為我信得過你。詩篇46章1節裏邊講，神係我哋嘅避難所，係我哋在患難中隨時得到幫助。你曾經經歷過神冇即刻出手嗰一刻，但而家回頭望，但其實喺你側邊。留言話我知你嘅故仔，等大家一齊學識等待中可以有信心。下一節預告，耶穌係咪魔術師？佢變水為酒，行水面餵飽5000人，係神啊定係蘇呢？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嘅問經所答，下條片見，拜。